個咧就係分成嘅改良版，唔上火嘅，唔熱氣嘅豬腳薑。裏邊你放啲乜嘢啊？鳳子你食咗唔會話分姐點解會食咗啲豬腳薑咁燥嘅？嗱個配料咧就好關鍵啊！食咗咧又唔熱氣喎，仲點一樣咧？呢個豬腳又好食喎！嗱我咧買咗啲沙果，嗱沙果係爽嘅，你點樣去煲佢啲爽嘅？好啦，將啲沙果批咗之後，大嚿少少，係啊嗱，用沙果去煲咧，第一可以解翻佢嗰啲熱氣，第二咧佢食起爽口，好正嘅，大家試下。薑咧都係一定要落啲，如果你完全唔落薑咧，咁樣佢食起上嚟又唔好食啊，少少就得啦。如果太多咧，佢就會熱氣啦。見到有靚粉果咧，落埋靚粉果，粉果又係清熱嘅，大家都知嘅嚇。咁粉果係點樣去切咧？首先我哋嘅粉果割開先。芬姐咧中意食呢個海天嘅甜醋啊，我覺得佢係有酸酸味味咁樣好中意食。你食咗好多種甜醋咧，好多啲好酸啊或者寡味啊唔好食，我就中意個海天甜醋。所以每一次啊煲豬手啊，我老公食3碗啊。嗱啲豬手咧買咗翻嚟咧，你就一定要焯水。點樣為之唔燥咧？我哋唔好炒佢啦，焯咗水直接咧啲醋滾啦，我哋就擠啲豬手落去。沙果又得，馬蹄又得㗎嚇。嗱，芬姐咧中意啲粉果又清熱啦。如果冇薑咧，佢又唔好食㗎喎，所以要拍少少嘅紫薑落去。個個人都中意食雞蛋啊，特登整到幾多隻雞蛋，跟住又先擠翻啲豬手。咁我哋咧如果唔夠醋咧，你盡量要過面嚇。想好食咧，就係要加呢啲鹽啦，加1殼仔鹽啦，1殼多啲多。冇鹽咧，佢會寡味嘅。咁樣好啦。煲咗佢15分鐘或者20分鐘，我哋熄咗佢，聽日先食佢，佢就好腍㗎啦。靚女，你睇下，依家咧芬姐又焗咗幾個鐘頭，已經飄飄彈彈啦。呢個咧就係芬姐嘅改良版，唔上火嘅，唔熱氣嘅豬腳薑。裏邊你都放啲乜嘢啊？鳳子你食咗唔會話芬姐點解會食咗啲豬腳薑咁燥嘅？哇，酸酸甜甜，呢啲沙果嗱浸一晚啊，仲正啊！老公，開碗俾你食啦。哦，好啊。平時啊，佢都食得2碗啊。中意呢個醋豬手嘅朋友仔，點讚收藏啊，轉發俾你啲閨蜜，叫佢煲翻一餐食啊，非常之正。哇！大家食到有見到有冇流口水啊？哇！流晒口水，好好食啊！我中意佢仲有啖肉。麻辣，哇正到〜